飲杯，飲杯，飲杯，飲杯！好多謝咁多位工作人員為呢套風起雲湧、日以繼夜做到甩碌，令到呢套劇呢打破咗全香港所有電視劇紀錄。大家飲杯！你話過呢套劇係導人向善嘅，點解好人冇？唔關我事噶，唔關我事噶。我初頭都係寫阿嘉升，終於肯悔改，出咗家做和尚。阿嘉宏做咗香港首富噶，係嗰啲高層，佢話唔好俾啲觀眾估到個結局，要反轉到改晒我劇本咋，真係唔關我事啊！你信我攞啲草稿俾你睇下，我初稿都係咁寫嘅，你睇下，你信我，唔關我事啊！以後寫劇要有一個好嘅大結局。多謝不實錢。你曾經話過，由你將我變做僵屍嗰日開始，我哋嘅命運就已經合二為一，始終會再見。僵屍同僵屍係血脈相連，始終都會遇上。我唔想再遇到另外一隻僵屍，可以點做？一隻你死，一隻佢死。教我點樣殺火天佑。咁啊，跟住我。放心，好快就會冇事，好快就會冇事，我唔會俾你離開我。以前你用自己嘅靈氣去做人，帶俾人嘅生機，我要嗰啲全部還翻俾你，我要嗰啲全部還翻俾你。你睇，你睇，佢哋會還翻俾我。我連想殺你嘅叮當都殺埋，我仲可以做啲乜嘢？可以做啲乜嘢？我有啲咩可以做？我有咩做唔到？冇啊！一月2日，我等呢一日，好快就到。1月2號，歡迎你進入地獄。我覺得呢度幾好，仲未開始。你唔會感覺到寂寞，因為有人陪你。我哋翻出去，唔好嘈住你喎。司徒揾人，大家唔使介紹啊，要一齊做嘢。新組主人點啊？女媧嘅元神受重傷，而家昏迷不醒。你哋要去殺人，去收集靈魂，去補充女媧嘅元神。立達，你笑咩？冇，我冇笑。笑乜嘢？
你根本就冇放你主人在眼內，你心中只有白狐一個，你日日夜夜都諗住點趕走個心儀嘅男人。你兩個更加可憐，因為你兩個站喺人嗰邊，你根本就冇服你個主人。真祖，你突然之間咁講，到底係咩意思？我會原諒你哋，由今日開始，你哋唔會再背叛我。係咩嚟㗎？呢個就係我嘅血印，只要我講乜嘢，你哋都會聽我話。廢話，帶我哋，我王子中意點就點，唔使聽人講。收尾，一齊走。你要走嘅自己走，你出得呢個門口，就當你自由。我唔信你攔得住我。行過嚟啊！行翻過嚟就唔會有事。邊個想走啊？我想走。點解？咁耐以嚟，主人嘅吩咐，你嘅指示，就算我唔情願，我從來都冇違背過。但而家有件事，我一定要去做。咩事啊？有一個女人曾經託我同方天佑講幾句說話，呢一件係我而家唯一想做嘅事。你唔好去啊！我呢成日都冇主見，人哋叫我做乜我就做乜。但係洪少決定唔可以再埋冇一世。起碼而家有件事，我覺得我應該去做，而且一定去做。好似喺度，真祖，你放過佢啦！我連自己都唔放過，點會放過佢？仲有冇人要走啊？林大利，真祖，金正忠交佢出嚟。哦。吸佢血。點解？唔好問點解，我叫你做就做。司徒份人，呢個就係地獄啦，司徒份人，咬佢。做咩？出去見人就咬，殺馬少靈。對住個錄音機講嘢，真係有啲古怪，成個傻婆咁。我當你個個聽到㗎，就咁嘅。我要出一出去，我要追一筆債，同還一筆債俾人。可能要過一陣先可以翻嚟。如果你而家見到我喺門口翻緊嚟，就即刻熄機啦吓，知道嗎？如果你等咗好耐都唔見我翻嚟嘅，咁就可能我以後都唔翻。咁你就繼續聽落去啦。首先，我想同你計一計數，就聽住啦。天佑爭我5800蚊就走錢，小玲就1200，復生就200。咪咪同小玲嗰日打交打爛晒我啲嘢都未賠錢，總共就2800。嗱，錢我就唔要啦，不過
我希望你幫我做翻啲嘢當補數啦。天佑，小玲，其實我想你知道前世嘅嘢，係想你哋明白，有啲嘢係避都避唔到嘅，但亦都唔代表咩都唔做噃，係應該更加積極去面對。記住，信自己心點諗，唔好信命。咪咪，我知你唔係好中意聽我講嘢，不過我真係好希望你可以同大家開開心心一齊玩，一齊笑下。大咪，你要幫下咪咪喎，講到尾，你始終係兩姊妹嚟噶嘛。知道老闆娘。福生啊，你記住，一定要幫下粉人啊！佢只不過係一個小朋友嚟嘅啫。尼樂，丁太 auntie 好想同你講一句，如果你想喊，你喊啦，你得幾個月大嘅啫，喊係細路仔嘅專利嚟噶嘛，唔好忍，因為忍喊真係好辛苦。你唔明嘅，你問小玲啊。最後，一間副機呢巴就交俾你樂同埋大咪你哋打理啦。你哋好好保重。頭先喺天台同我打嚟招緊你，係問你想唔想啊？我同你 shopping 好冇？仲記唔記得夢夢？記得。唔知佢同梅登對而家點？唔知精子可唔可以投胎？唔知。真真，我諗佢已經投咗胎噶啦。你俾佢唞下，你好攰噶啦。記唔記得我哋第一次幾時見面？喺英國。好似好耐之前嘅事，其實都未夠1年。呢1年嘅記憶，比我60年仲要多。係。真係好多，多到連啲唔應該記得嘅嘢都記住。真真死咗，正宗失蹤，姑姐都死埋。如果連姑婆都揾唔返嘅話，我驚我真係忍唔住會喊，到時就慘。變返做普通人，連鬼都捉唔到，何況要殺張神？你只係失憶棒，求贖俾正宗，裏面嘅係忘情咒。如果有一日我忍唔住喊嘅話，你用佢嚟打我。咁你就咩都唔記得晒咩？開心同唔開心嘅嘢都會唔記得。唔記得幾耐？1年唔定，2年唔定。就係3年，連我都唔記得埋。
一定唔會唔記得要殺將臣。到時千祈唔好手軟，唔好再感情用事。小玲姐真係冇事嘛？佢仲想投降，我哋想點樣睇下求叔？姑姐真係講得啱，對住部機講嘢好乖，成個傻婆咁。不過有啲嘢，我真係唔想唔記得。放心啦，我冇事，我都想見到學長嗰邊。睇你啦，盡你以為啊！做啊！咁係你啊！好耐冇見你翻嚟咯噃。係啊，姑叔，咁耐冇見，都好掛住你。唔係啊嘛，冇見你一排啫，幾時學得咁好口啊？咦？乜你個面色咁差啊？冇乜嘢啊嘛？啊？我冇。你隻手啊？哦，冇乜嘢，孫兩日做嘢整親少少啫嘛，冇嘢嘅。我唔講住啦，我上翻去先。球叔點啊？佢靈魂太弱，冇辦法招到佢翻。佢會唔會已經魂飛魄散啊？等我再試下，時間一耐咗就冇乜希望噶啦。田中，師傅，咁耐以嚟，你去咗邊度？我都唔知自己去咗邊啊！不過我就係知我點解要翻嚟啫。咁你點解要翻嚟？師傅啊，我有啲嘢要同你講啊！
可以咁做㗎，因為我係你徒弟嚟㗎。但係我好辛苦啊！你最正宗啊！丹拿交俾我。學生留喺度。應該喺度附近。揾到佢又點啊？唔通收咗佢啊？你快啲決定，我聞到好重血腥味。師傅，我殺咗好多人啊！師傅，唔到我做龜咁渣，點解我殺人咁叻嘅？係邊個將你變成僵屍㗎？係司徒粉人，佢係將臣啲人嚟嘅。佢唔知落咗個咩咒喺我身上邊，我一唔吸血，我唔殺你，我就會好辛苦噶啦。師傅你幫下我啦，師傅你幫下我啦！放心，你唔會有事，有師傅喺度一定唔會俾你有事。我先用冰封符封住你先，遲啲一定會諗到辦法。你唔係話冰封符冇用嘅咩，師傅？對魔星冇用，或者對你會有用。都冇用，仲有冇其他方法？我揾球叔嚟啊，可能有辦法㗎。唔使，如果連冰封符都冇用，揾球叔都冇辦法。有嘅，你仲有個方法嘅。喐手！喐手啊，師傅！如果唔係，我連你都殺埋啦！我求下你殺咗我啦，天佑！我求下你殺咗我啊！你係邊個？
你師妹。咁就好啦。咁我死咗之後，都有人照顧師傅。師傅脾氣好大嘅，但係其實佢好錫啲徒弟嘅，叫聲師兄啊！師兄，有師妹同天佑陪住你，我咪走得安樂啲咯。謝師傅。朱姐，正宗，正宗，我呢幾個月都冇返工，但係可唔可以照計返啲糧俾我？你當我傻㗎？返工都要出糧，話晒都因公殉職啦，賠多少好喎？叫老公返嚟賠俾你好冇？咁賠俾我阿媽，你話佢聽，我發達，去咗玩。喂，揾到馬丹娜？唔好咁樣望住我啦，死啫嘛，又咪未死過，有咩咁大不了啫？嗱嗱，我何應求有生之年一定會同你報仇，我一定要殺死張生，我一定會噶，我一定會噶。知啦知啦，你講咗好多次啦，你幾廿歲人啊，仲咁好火，小心身體啊！你啊，年紀都唔細啦，係時候揾翻個伴啦。我唔會揾伴噶，你心裏邊知道噶。老老實實啦，你係咪答我頭先？梗係啦，你咪到今日先至明白啊嘛。知都唔敢認啦，人老珠黃先至嚟搞埋啲咁嘅嘢，點見小玲啊？嗱嗱，你唔老啊，你仲好鬼靚啊！你個人心地真係好啊！嗱嗱，我叫小玲入嚟啊。
好啦好啦，以後都冇人再囉嗦你啦。做乜啫？我咁嘅年紀啊，唔死都係笑喪嚟噶啦，唔准咁嘅。唔好走啊，姑婆！唔好走。咁都唔俾姑婆唞下？唞得，唔唞得啊！我得返你一個親人噶咋。唔好喊啊，千祈唔可以喊噶，知唔知啊？唔知啊。姑婆，我忍得好辛苦啊！忍多陣啦，忍多一陣啫嘛。姑婆，房大哥，可唔可以幫我哋馬家最後一個忙，幫我揞住小玲對眼？唔好啊，姑婆唔好走，留喺度陪我，唔好走，唔好走啊！唔好啊，放手啊！我收咗啦，放手啊！放手啊！今次真係會啊！一定係張神，一定又係張神喺度搞鬼。小玲，堅強啲。張神仲驚我哋馬家嘅人，如果唔係佢唔會殺死姑婆同姑姐，佢唔會去到正宗變成咁，佢逼我喊啊！我唔知，但一定要忍住滴眼淚。就算我依家可以忍到，今晚啊，聽日瞓醒覺，今次真係忍唔住啦，天佑。你一定要忍住啊！願望成就，喐手唔得，小玲，我落唔到手。應承過我，我真係落唔到手。我忍唔住啦！真係唔會忘記呢一年裏面發生嘅嘢，直至到死個人，我都唔會忘記。
記晒所有嘢之後，提醒我去床頭打開個盒嚟睇下，記住。我以前真係好憎呢個女人，咁而家妒忌咯。馬小玲真係好犀利，可以咁決絕將啲記憶洗晒。頭先我想學下佢忍眼淚，但我做唔到，連我一個普通人都做唔到。你話佢係幾咁辛苦？馬家嘅犀利唔係在於法力，係在於佢哋控制感情嘅能力。如果我可以幫我收服到將臣，我真係希望令佢痛痛快快咁行翻場。我真係好妒忌佢，身邊有一個咁支持佢嘅人。你出嚟做個膽嚟？幫我睇住小玲，嗰出都係咩事？你攞出嚟做個膽嚟？點解俾你咬死啊？俾你咬死你冇過嚟啊！你走過嚟，我收咗你！停手！我唔係嚟打交，我係嚟話俾你聽，將臣要見你。見咩見？我哋見佢嘅時候，就係佢死嘅時候。我今日要你死先！求叔，冷靜啲，我都想見下。你唔好去啊，可能係個陷阱嚟㗎。放心，我唔會有事。點解要咁對正宗？我想將臣幫我殺你，呢個係我嘅心願，你好清楚。你以為我會信你？我唔信你，因為我唔信你可以忘記珍珍。唔信就唔好問。只要認識珍珍嘅人，都唔會忘記佢。珍珍對我嘅影響實在太深。如果唔係，你都唔會做小學教師，繼續珍珍未完成嘅工作。你知唔知我最憎你係咩？就係你一係唔講嘢，一講嘢就又長又沉。你根本冇資格提珍珍。你再講一句嘅，我對你唔客氣。咁提馬叮當可以咯啩？叮當臨死嘅時候，佢留低盒錄音帶，佢希望你可以解放自己。至於司徒粉人，其實你冇嘢爭我都唔知同你講啲咩。有好多嘢，我諗大家都明白嘅，因為我哋根本都唔係同一類人。但係如果有一日我真係唔再翻嚟嘅話，我希望你唔好再收埋自己。其實大家都想成為你嘅朋友。由始至終我都冇朋友，因為我唔需要，我更加唔值得做你哋嘅朋友。好，就算你唔當我哋朋友，咁復生，其實以前我都好似你一樣，
將咩都攬晒上身，但後尾我都係釋放自己，我都做得到，點解你做唔到？我再問你一句，點解要揾張晨？特別新聞報告：1年前2名美國天文學家喺亞利桑那州發現一顆隕石，直徑約為20萬里，重達8000億噸。隕石照現時途徑運行，估計會喺香港時間2001年1月2號凌晨0時撞向地球。過去8個月，美中兩國喺圍繞地球軌跡上合作建造咗一艘大型太空船，名為救世號。而一隊美中太空人亦已經整裝待發，喺卡納維拉爾角準備乘搭穿梭機登上救世號，攔截隕石。各國政府亦都宣布喺呢段時間之內，各國社會將會凍結薪金同物價，繼續維持正常秩序，貨品供應如常，生產商亦都唔可以囤積居奇，謀取暴利。各國政府又保證已經做好一切預防嘅行動同措施，確保阻止彗星撞向地球，市民無需恐慌。唔好再嘥時間。